我哋今日要睇下拉普，即係國服嘅牛魔王啦，大家都知道嘅話。如果唔知嘅話，而家講俾大家聽啦。好啦，我睇下啲技能先入去個訓練場度。OK， 好啦，就係佢啦。OK， 咁我哋揾啲簡單嘅英雄嚟打啦。咁當然，我哋都唔係好知係咩嚟嘅。咁係一個好強嘅輔助嚟嘅，聽人講。好啦，嚟啦，老闆7號。OK。哎呦，非常之難玩啊！聽人講呢隻嘢，唔知牛頭係咪真係咁難玩呢？國服，定係佢改版特登改難啲呢？咁就冇人知道嘅，呢回事冇人知嘅。咁我哋開晒滿級先啦，唔好理啦，開體驗下。跟住呢，我哋俾老班升晒級先。OK， 然之後呢，我哋啲技人都係唔識玩住嘅，真係我第一次嘅。咁同你講，如果真係識玩嘅，我真係好勁啊！哇，好靚！哇塞，咁型嘅！哇，好恐怖喎！真係有啲恐怖。哇！掂位啊！哇！好難玩。冇乜回血我覺得。哦，可以好遠喎！呢招好恐怖啊 ！OK， 引佢出嚟，咁我哋就開大佢。好控制，黐線。哇！嗱試試啦，呢次就係。OK。哇！呢招好恐怖喎，我哋講。佢 E 技能，佢技能有啲恐怖喎，真係。我哋講唔係真係有啲恐怖，有肉喎。如果真係個伏牛魔王，有啲肉地。哇！好恐怖！呢個就係牛頭啊，國服牛頭啊。哦，唔難玩喎，咁佢好似可以玩對抗咯喎，感覺。哦，佢可以走人咁樣，直接喺度開大家可以咁樣玩。哇，真係好搞笑啊！但係之後係有唔同形態，睇下，佢可以咁樣捉住老班嘅，睇下。哇，爽爆！但係咁樣，我哋可以走。哇，呢個技能真係講得唔錯，好似牛魔王好似冇喎，真係我唔知。OK，今集影片到呢度，拜拜。